嗱，今日同大家講一個咧叫省略法啊。咁省略法嘅意思即係話咧喺個句子裏邊咧有某一啲嘅詞彙咧係被省略嘅。咁當然咧，呢啲省略法咧有一個固定嘅條件嘅，個條件就係話咧，通常咧係要左右平衡啦、相同啦嗰啲字。嗱，左右平衡咧通常發生會喺 and、but 或者啲比較級啦。如果你遇到咧係相同嗰啲咧，你就可以將佢省略嘅啦。嗱，好似嗰個例子，譬如話我哋第一句啦，嗱第一句就話My sister is singing and my sister is dancing。咁呢個咧就比較少人會咁講嘅，因為點解咧？好累贅啊！嗱。正如我所講 and 嘅左右啦 ，my sister is 啦，呢兩個咧都係可以相同嘅。於是乎咧變咗一個句子係 my sister is singing and dancing。好啦，繼續啦。另一個咧就係咧，我哋淨係得個 is 咧係相同嘅。咁於是乎咧我哋就省略咗後邊嘅 is 啦。所以因此 my father is thin and my mother fat。好，繼續到第三句啦。嗱，第三句咧佢嘅解釋就係話咧。Peter 咧係做咗3個工作啦，但係 Mary 咧只係做2個工作。嗱，我哋見到咧工作咧係相同嘅，於是乎我哋將後邊嗰個省略咗啦。我哋就話 Peter finished 3 tasks，but Mary did 2。好，繼續下面啦。下邊咧就我哋發覺到就話 You can do what you want to do。咁咧個 do 咧係重複，我哋就變咗做 You can do what you want to。好，下面呢度咧就話。呢個男仔游水快過我游水啦，我哋發覺到 can swim 係重複嘅，於是乎我變咗做 he can swim faster than I。好啦，下面呢句啦，下面呢句咧就有2組嘅重複嘅。嗱，如果根據嘅解釋就係話，你只係睇到問題嘅部分，你睇唔到問題嘅全部。我哋發覺到咧，你睇到係重複啦，問題重複，所以我哋咧就可以將後邊嗰度係省略去嘅，變咗做 you see。Only part of the problem, but not the whole。嗱，繼續咧，我哋會用 and 呢個咧字咧去帶出咧呢個省略法嘅。嗱，咁以下呢個句子咧係來自咧係世衛組織嘅。嗱，通常我哋見到咧 and 左右咧即係左一個字右一個字係咪？但係今次呢個世衛嘅句子咧好有趣，我讀一次俾大家聽。Sexual and reproductive health and rights。are a cornerstone of people's human rights。嗱，我哋睇睇呢度，我哋見到嘅 and 前後有形容詞啦 ，sexual and reproductive， 而呢個 and 前後有2個 noun， 有2個名詞啦。其實呢個組合根本上咧係等同4組嘅字。嗱，不如我哋再詳細睇睇。好，開始嗱。正如我所講，第一個 adjective 我 sexual reproductive 我用2種顏色 and 嘅前後2個嘅 noun 亦都用2個顏色，於是乎我哋會製造咗4組嘢。其實呢個2、4、6其實呢6個字即係等同4組嘅字，係邊4組嘅字咧？第一 sexual health 即係呢個啦。第二 sexual rights 即係呢個 reproductive health 第3個 reproductive rights 第4個。嗱，所以呢個咧就發揮咗咧係省略法嘅作用啦。嗱，無可否認咧，省略法咧即係可以令到句子簡潔啦，咁冇咁累贅啦。但不過咧有某啲極端嘅情況咧，咁你省略咗之後咧，就令到個句子咧係會有唔同嘅解釋嘅。咁呢個時候咧，同學們咧就一定要去小心睇睇咧邊一個嘅解釋係適合嗰個語境啦。嗱，好似舉個例子，我哋而家講緊呢個叫一句兩義啦。嗱，我讀一次 My father cuts meat faster than my mother。嗱，爸爸切肉快過媽媽。如果我就咁譯嘅話咧，唔知道點解嘅。其實問題出現咧，就出現喺 my mother 呢一度。嗱，其實咧點解會咁咧？我哋一齊睇睇呢度啦。My father 係 subject， 切肉 meat object。咁 my mother 我哋睇唔出佢係 subject 定係 object。嗱，於是乎咧就有2個解釋啦。好，我哋睇睇下邊呢2句，會詳細解釋俾大家聽啦。嗱，第一句咧，黃色筆嗰度咧就表示咧大家都係做 subject。即係話做切肉呢個動作，佢嘅意思即係話爸爸切肉嘅時候咧係快過咧係媽咪切肉，咁就係可能或者切肉比賽啦，或者爸爸咧係大力啲啦。咁而第2句咧就咧呢個咧就即係冇可能發生嘅呢個嚇。咁我哋話
頭先我啱講完咧，my mother 係做 subject， 我而家試下咧去做 object。嗱，咁要換句話講咧，爸爸要切嘅咧係切肉同埋切我阿媽。咁意思即係咧，爸爸咧切肉嘅時候咧快過切我阿媽，即係兩個都喺張台嗰度俾爸爸切嘅。咁當然呢個咧個意思係冇乜啦嚇。咁意思咧理論上咧就係有嘅，但實際上係冇。咁所以因此咧同學們一定要小心啦。嗱，咁頭先個叫一句兩義啊，係咪？其實咧有啲更加會有一句六義嘅。嗱，譬如我哋睇睇以下嘅例子啊。Time flies like an arrow。嗱，呢個句子咧就有6個意思啦。嗱，點解呢個句子會有6個意思咧？嗱，主要嘅原因咧，當然用咗省略法啦。另外嘅原因咧，係因為呢個句子5個字當中咧，有3個字咧係有特別有唔同嘅詞彙嘅變化。嗱，例如好似第一個 time， 佢可以係一個名詞係解時間，大家都熟悉啊。原來 time 咧仲可以咧係解計時當動詞咁用。另一個 fly 當名詞咁用嘅時候係解蒼蠅或者烏蠅啦。如果當動詞咁用嘅時候解飛行，咁大家都會識噶。而 like 當 preposition 介詞嘅時候，呢句大家都熟悉係解似啊。當動詞咁用嘅時候，亦都熟悉係解喜歡。好啦，我相信大家都好心急嘅，想知道有邊6個解釋。嗱，如果同學們咧係好有興趣咧，就即係挑戰下自己，估唔估到呢6個解釋咧？你可以停一停機，然之後咧再聽我講。好啦，嗱，咁而家我立即開始咧就解釋呢6個解釋咯喎。嗱，首先第一個咧，我哋未講之前咧，要講一講咧一啲名詞啊，好似嗱 turkey， 嗱，咁名詞咧專有名詞嚟講一定要大草，無論佢擺邊個位置咧都係大草啊。咁如果普通名詞咧，就全部嘅位置都係細草，除咗擺頭就係大草啊，係咪？咁而家最有趣嘅地方就係話，喺英文有一啲字咧，佢又可以做專有名詞，又可以做普通名詞。咁如果咧你見到依類型嘅字，好似 turkey 咁樣 ，turkey 咧佢本身咧係專有名詞土耳其啦。如果普通名詞係火雞啊，如果我將依類型嘅字，即係其中一個咧，我擺咗喺句頭嗱，就好似咁樣 ，turkey is good。咁我哋就真係唔知佢講邊個意思，因為佢有2個意思啊嘛。好，如果我當咗 turkey 係一個專有名詞，咁即係話咧。土耳其好好，但係如果咧，我話根本上呢度係解火雞，火雞係一個普通名詞啦，佢擺頭亦都係大草嘅喎，咁所以呢度咧就解火雞好好。咁究竟係火雞好好定土耳其好好咧？咁就要睇個內容啦。嗱，其實咧頭先我哋嗰個句子話 Time flies like an arrow， 嗱咁咧就佢頭嗰2個解釋咧就係用咗頭先 Turkey 呢個例子啦。嗱，第一個。我當咗佢係一個普通名詞，嗱我當係普通名詞啦。佢嘅意思即係話嘅 subject 時間飛嘅時候就好似一支箭，咁我哋話呢個就係大家最常用嘅解釋㗎。時間係飛逝啦嚇。嗱，第2個解釋咧，我就當咗咧 time 係一個專有名詞。我唔知佢可能係一本書嘅名，佢可能咧係即係一張凳嘅名，諸如此類嘅嘢。總之嗰樣嘢咧飛到咧好似支箭咁樣。好啦，嗱咁跟住落嚟咧，就到另外第3、第4個解釋啦。嗱，第3同第4嘅解釋咧，我哋要睇嘅咧，主要咧就係睇咧佢個分別咧係點咧。其實第3同第4咧相同嘅地方咧 ，time 大家都係當動詞咁用，係解計時。嗱，咁點解唔見咗個 subject 啫？嗱。通常咧，我哋話祈使語啊，即係你求人哋做嘢啊，或者係咧命令人哋做嘢啦。咁我哋可以直接用一個原式嘅動詞啊，即係好似個例子叫人哋過嚟啦 ，come here 啊，用原式。所以 time 啊，亦都係計時嘅意思係原式啦，即係叫人哋做一樣嘢啦。好 ，flies 即係話咧，你同啲烏蠅計時。咁咧，而家呢2句3同4嘅分別咧，就係在於呢個 arrow 啦。arrow 可以做 object， 可以做 subject。嗱，如果咧我哋當 object 嘅時候，嗱我用咗灰網，意思即係話呢2樣嘢都係俾人計時嘅。咁嘅解釋即係話 time 係動詞啦，即係講述你，即係話你要同2樣嘢計時，你要同烏蠅計時嘅時候，同埋一支箭計時嘅時候，用同樣嘅方式。但係第3、第4個相反唔同啦。頭先嗰個 arrow 做 object， 今次咧相反咧 arrow 做 subject， 即係換句話講咧，
支箭咧係會幫人計時。嗱，當然啦，實質係唔會啦，但係理論上咧係會有啊。好，繼續。所以因此咧個解釋就係話，而家咧係有兩個人係負責計時嘅。嗱，頭先上面嗰個咧就得一個人計時，一個人計時係計兩樣嘢。而家咧就兩個人計時就計一樣嘢，嗰樣嘢就係烏蠅。意思即係話你應該同烏蠅計時嘅時候，就好似咧一支箭同烏蠅計時嘅方法一樣。好，繼續我哋睇第五、第六個解釋。嗱，第五個解釋咧就亦都係用翻頭先個方法啦。Time 係一個動詞啦、原式啦，即係話你計時，你同烏蠅計時。咁 like 係 preposition 係解詞啦 ，like an arrow， 佢嘅意思即係話可能呢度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烏蠅，你淨係同一啲似一支箭嗰啲烏蠅計，唔係同其他烏蠅計，所以就話 you should time those flies that are like an arrow。好，第六個解釋咧就係我哋將呢個 time 同埋 flies 咧係組合成為一個名詞啦。嗱，咁咧烏蠅咧。大家知道咧，有啲烏蠅咧好中意嬲住啲生果嘅，我哋叫做 fruit flies。大家知道咧，亦都有啲烏蠅好中意嬲糞便嘅，我哋叫糞便烏蠅係咪？但係咧，我哋而家創咗一隻烏蠅好中意啲時間嘅，我哋叫做 time flies。嗱，咁我就話呢類型嘅烏蠅咧就好中意箭嘅。嗱，用省略法咧，真嘅可以令到句子簡潔，但不過咧，有某啲極端嘅情況咧，用咗呢個省略法咧，令到個句子咧係好難咧係理解嘅。咁稍為弱嘅同學咧就遇到困難啦。嗱，我哋而家睇睇咧點樣拆解呢啲咧困難嘅句式啦。好，睇睇第一句 ，A scholar would make a better teacher than a diplomat。第二句 ，A scholar would make a better teacher than diplomat。呢兩句句子咧，乍眼睇咧，唔細心嘅話咧，根本上啲同學話可 Sir 一樣喎。但不過如果你小心睇嘅話，你睇到咧上面咧 a diplomat 嗰度咧有個 a， 呢度冇個 a 嘅。嗱，咁呢兩個句子嘅分別咧就係在於有 a 同冇 a 啦。嗱，啲同學話，嘿，好濕碎啫，有冇 a？ 但其實咧個分別係非常之大嘅。嗱，我哋一齊睇睇。嗱，正如我所講咧，呢個咧係省略法係基於平衡嘅，係咪？咁首先 better than， 咁呢個咧就個比較級別平衡啦。咁點樣平衡法咧？嗱，有 a 嘅外交加有 a 啦 ，scholar 有 a， 所以兩個平衡啦。而相反咧，呢一度咧外交加咧係冇 a 嘅喎，咁你就唔可以同 scholar 平衡，你只能夠同 teacher 平衡。黃色筆嗰個咧平衡 scholar 學者呢度做 subject， 咁即係話學者可以做一樣嘢，外交家都可以做一樣嘢。究竟佢係做咩咧 ？Teacher 就係 object 啦，意思即係話學者可以做老師，外交家都可以做老師。但係相比之下咧，學者做老師好過外交家做老師。嗱，記住而家係兩類嘅人做一個工種，但係相反第二句咧就唔同啦，係一類嘅人做兩個工種。scholar 係學者啦，咁 object 一係老師 ，object 二係外交家。呢度係解咧一個學者咧，如果佢讀完書之後，或者一個飽讀詩書嘅人，佢有兩份工俾佢揀，似乎佢做老師係好過佢做外交家。好，去到第二組，等我讀一次俾大家聽先。I love my cat as much as she. I love my cat as much as her。 嗱，正如我所講咧，省略法咧通常出現喺咧 and、but 比較級 ，as much as 就係一個比較啦。好，今次咧就會簡單啲，因為 she 大家知道係 subject， 佢同 I 平衡啦 ，her 係 object， 佢同 my cat 平衡。好，我哋一齊睇下面先。正如我所講 ，I 同埋 she 係做 subject， 即係話做個動作啦。我愛我隻貓嘅程度有如佢愛我隻貓，兩個人愛一樣嘢，而下面就相反啦。一個人呢就愛兩樣嘢 ，her 係 object， 我愛我隻貓嘅程度等於我愛佢嘅程度一模一樣。嗱，以下落嚟呢三句呢，佢頭嗰8個字呢都係一樣嘅，都係話劫匪叫我收聲同埋乜嘢啊？跟住呢三個唔同 ，eat shit。eat shit。好，其實又係啦 ，and 製造咗個平衡，於是乎省略。ate
好明顯過去式係同 asked 平衡，於是乎有啲嘢省略咗。而 ed 現在式佢或者叫做原式啊，佢同 should 現在式或者原式係平衡，於是乎亦都省略。大家一二省略嘅嘢唔同。而最麻煩就係第三個 should 係因為呢個字既可以用現在式，也可以用過去式，於是乎咧佢可以同呢啲唔同嘅即係平衡嘅。不如我哋詳細再解釋一下啦。好，先睇第一句同第二句啦。正如我所講 ，ate 佢係同 asked 平衡，咁即係話省略咗個咩呢？ asked 前面有結尾 ，ate 有結尾。呢個句子嘅意思即係話個結尾同一個人嚟㗎，做咗兩個動作，佢叫我唔好嘈，跟住結尾呢係食糞便。好，第二句呢 eat 係原式，佢同 should 係原式。咁呢兩個平衡，咁即係換句話講呢個結尾呢係叫我做兩個動作，個結尾叫我收聲，同埋結尾叫我食糞便。至於第三句呢就複雜少少啦。正如我頭先所講 ，shit 可以係現在式或者原式，亦都可以叫過去式啦。好，我哋一齊睇睇以下嘅例子。紅色筆 asked 同 shit 係平衡，即係過去式啦。由於 asked 前面係 robber， 呢度都係 robber， 意思即係話個劫匪做咗兩個動作，個劫匪行埋嚟叫我唔好嘈，跟住個劫匪咧就去大解，立即大解，可能或者個劫匪唔知係咪食錯嘢。下面 shut 同埋 shit 呢兩個係原式平衡，意思即係話個劫匪叫我，今次個劫匪咧就佢冇自己大解，佢叫我唔好嘈，佢叫我去大解。好，今日係咁先。